點解喺我哋沿海地區有爛車先爛底呢個講法呢？因為喺我哋沿海地區啊，天氣特別潮濕，鹹潮又多喎，所以呢個車底係特別容易生鏽噶，生鏽咗呢就好麻煩噶。我哋做底盤防鏽呢，就將啲能夠拆嘅地方呢都拆咗佢，呢啲螺絲位啊，呢啲窿呢，全部都有保護好嘅。我哋嘅底盤膠咧，唔單止係有防鏽功效喎，更有隔音功效㗎。花少少錢同自己台車做返個底盤防鏽，揸車更放心。愛車就要愛到底。如果你都有想法嘅，後台私信我啦。